喂，捱夠女仔未啊？準備好啦！我哋即將逃離煩悶嘅工作崗位，終於可以唔使追巴士同埋地鐵，直踩地球嘅赤道，去印度洋馬爾代夫呢個藍色嘅天堂。10幾個鐘頭又要轉機，終於嚟到，我哋將會喺呢隻船住足8日7夜。你睇下叔叔咁遠嚟到，都係等呢一下同鬼妹嚟個紅抱。終於到啦！早晨，瞓醒第一朝，赤道嘅晨光真係好揦脷啊！好曬啊！呢個船尾真係好似焗爐一樣，都幾攞命。不過第一日心情好興奮，忍多陣，好快就可以跳海啦！我哋要記錄低呢個晨光嘅 picture， 因為第日有咩唔如意嘅時候，做到靈魂發咗毛呢，可以拎出嚟曬一曬。2年冇潛水都幾緊張㗎，唔知搞唔搞得掂，又要驚又要玩，冇辦法啦，頂硬上啦。又係反壓嗰啲問題，谷住個鼻，好痛啊！哇！呢刻真係好正啊！我諗好多潛水人都有呢個同感。好彩最後都落到去，跟得上佢哋，不過就牙都痛埋咯。你睇下佢哋唔使返工幾開心，開唔開心先？嗰啲啊嘛，自己睇落去今次有料到啦，有進步，今日神足啊！係喎。佢哋呢班爛釣友一啲時間都唔想嘥啊！點樣捉住空檔嘅時間去釣魚呢？冇力嘅啲時仔，係啊，好力嘅啲時仔。食粥食飯靠你啦！聽日我哋要食魚粥啊！哇！呢條都大喎。哇！唔使收嘅，咁下到佢食佢。哇！哇！咩料啊？做細啊！話嗰啲你可以犀利。哇！咩啊？翻嚟啊！爆炸啊！正嘅垃圾！哇！好正啊！呢個地方釣釣下魚，仲有海豚同鯊魚追上嚟。死我班喎！group 啊！呢度釣魚係咪真係咁容易呢？用乜嘢方法先會釣到大魚呢？除咗刺身之外，喺船上面仲可以點樣食法？下一集應該可以睇到。其實同我嚟講，佢嘅功能係夠好，佢始終係大自然。我哋開嘢同開水係就好啦。師傅教落潛水冇得認叻嘅，我哋要潛多啲，每次累積經驗先至會成長。今次呢個地方下潛嘅深度一般都係24至33米左右。究竟我係點樣克服先天反壓嘅問題先落到水呢？用氣量好大嘅師兄，佢又係點樣同我哋一齊繼續完成呢17次嘅下潛？鯊魚係咪真係咁可怕呢？其實我覺得係㗎，但係除咗鯊魚之外，有咩魚會攻擊潛水員呢？嚟緊下集腎上腺素即時超載。8日7夜嘅海上浪漫冇劇本嘅，只係輕鬆酒精同埋加埋啲混沌嘅笑聲。記得訂閱同埋追蹤我哋，下集將會記錄低我哋呢8日嘅海上經歷。下集見啦咁，拜拜。